下的彩虹。好啦，嚟到星期三嘅呢個第三個嘅星期五嘅晚上嚇，咁就又係我哋打電話翻香港啦，同香港嘅翁偉薇導演一齊去講下電影嘅時間。翁導你好啊！你哋好，欣圖阿 Sean 同埋 LA 嘅聽眾你哋好。係啦，我哋喺直播室入邊呢，仲有阿 Sean 一齊嘅，咁我哋就一齊去講下電影。咁又係啦，我哋又係講兩出嘅電影嘅。咁翁導，不如你就同我哋介紹下今晚我哋會講到嘅兩出電影先啦。係啦，兩套電影咧都同時間有關嘅嚇。第一套咧就係好近期上映嘅《In Time》，香港就逆漸途時空嘅。咁另外一套咧就肯定係呢個卡式噶啦，就係、是《Somewhere in Time》，時光倒流70年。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啊！係啊，就兩出戲咧個戲名都好相似嚇。In Time 就而家真係喺我哋羅省嚟講咧，都係喺電影院上邊仲係有得上映嘅。咁就係2011年嘅啦。咁啊，Somewhere in Time 兩個即係個名係好相似咁，但係而家時間上就真係亦都相差咗差唔多30年嘅時間嘅。咁不如我哋由 In Time 開始咧。阿 Sean 你同我哋講下 In Time 嗰嘅故事簡介先啦。哇 In Time 呢套戲呢，其實我一直都好想睇噶啦，但係一直都冇人同我去睇啊。咁呢就係做節目所以去睇咗啦。咁前2日咁樣，咁呢個故事係好正啊！就係話每個人呢隻手上邊呢都有個鐘啊。我都唔知叫唔叫錶啦，有個鐘啊。佢好似嗰啲 digital 嗰啲咁嘅時間咁樣。係啦，咁樣呢。佢哋呢個鐘呢，其實就係佢哋嘅所有嘢，基本上就係佢有幾長命啦，同埋你買嘢啦，都係用呢樣嘢。身家財產喺晒嗰度。係啊，全副身家喺晒隻手嗰度啊。咁樣呢，咁每個人呢，喺嗰個故事裏邊呢，佢都要呢係打工。我哋打工賺錢啊，佢哋打工係賺時間嘅。賺時間啦，有啲人呢就即係淨係可以即係每日都賺另一日咁樣啦 ，day by day 咁。就生活落去啦，即係足夠聽日嘅時間。買嘢又要用時間㗎喎。冇錯啊！嗰啲窮啊，嗰啲平民百姓好窮嗰啲呢，就係咁樣啊。咁有啲又好有錢㗎，佢嗰個錶上邊呢，佢個鐘嗰度呢，有好多年啦，千幾年啊，咁樣幾千年啊，咁都有啊。就係話即係咁，佢哋呢就可以用呢啲時間，就係我嚟買其他嘢咁樣。係咁樣呢，又講翻個男主角啦，個男主角就係 Justin 啦。應該係 Timberlake 啦 ，Justin Timberlake 啦，哇，真係實在太靚仔啦！唔知點解咧，近期嚟講咧，男主角咧佢隻眼都算好大啊！咁樣咧，佢咧就有一次機緣巧合之下啦，就有個有錢佬嚇，咁其實佢有錢，只係佢有好多時間喺嗰個鐘嗰度嘅啫。就咧就俾咗佢個成世人啲時間佢。佢係得有100年嘅時間，100年嘅時間已經算係好多噶啦。100年嘅時間，一個 century， 一個世紀嘅時間。係嗰個人本身都已經活咗100年噶啦。係。咁佢唔想再生活落去，正 whatever somewhere 咁嘅原因啦。咁樣佢就俾咗佢剩翻佢嘅所有時間呢個男主角啦。咁成日我覺得呢出戲有一個特別呢，就係成日佢每個人呢都係活到去25歲嘅，即係個年紀你即係覺得好奇怪嘅，即係睇一出戲呢，大家全部都係差唔多嘅年紀嘅，咁就到25歲嘅，咁就你可以活多1年，咁然後跟住落去呢，就係你睇你賺唔賺到嗰啲時間啦。咁如果你賺到呢，你可以活到100年，但係個樣呢，仍然都係25歲嗰個樣嘅。其實佢哋係活唔即係佢係有1年嘅時間喺錶度，但係因為佢哋要生活啊，要買嘢，其實根本就冇有錢嗰啲咪得咯，好似正話嗰個話有100年嗰個有錢嗰啲就得啦。真實年齡，所以佢哋一問你幾多歲嘅時候咧，問佢個真實年齡，你係幾多歲啊？嗰個已經成100幾歲嘅。100幾歲嚟。然後我哋嘅男主角咧就係得28歲嘅，即係仲係好年輕嘅，20幾歲嘅啫。咁所以佢攞咗嗰筆錢嘅時候，佢點樣去用呢？就開展咗故仔啦。係啦，個男主角係嗰啲低下階層出身嘅，所以佢貧民區出身嘅。咁佢點用就咁樣啦。中途啦，咁透露少少先啦，佢係遇到個有錢女嘅就係咁樣啦。咁好多錢啦，好多時間啦，可以嘥啊，可以使啊，咁樣。但係佢係啦，就可以就係講到佢點樣去用佢嗰啲時間啊。冇錯。咁啊，就係呢出戲仲有一個角色咧，我覺得好特別嘅，就係個 timekeeper，即係嗰個要控制住，就唔係控制佢，係維持住啲時間，好似警察嗰種嘅職責嘅。即係個 timekeeper 就成日去當男主角佢覺得佢係
好似你話正話有一個叫有 Henry Hamilton 咧，喺出戲入邊叫 Henry 嗰個人咧，即係嗰100年嘅時間咧，佢係自願地俾咗男主角噶嘛。咁但係嗰個 timekeeper 咧就覺得唔係，你係搶人哋嘅，你係殺咗人哋，然後搶咗人哋啲時間嘅，咁佢就要捉佢。咁所以成出戲都講喺呢個嘅追捕當中嗰個發展嘅過程咯，冇錯，所以都幾有趣嘅。仲有黑社會咧裏邊，係仲有另外一班就係黑社會，嗰班就真係擺明居馬愛嚟搶時間嘅人，搶嘢嘅人。咁同埋就係正話你講就係一班有錢嘅人啦。冇錯，有錢嘅人就其中一個同阿男主角有咗一個嘅喺戲入邊有咗一段嘅關係嘅咧，就係嗰個有錢人嘅女。冇錯，佢有成哇好犀利個佢。有成1萬年嘅時間啊，定一個 million 啊，100萬年嘅時間。佢輸都輸1000幾年出嚟啦，淨係賭錢。好啦，咁實在咧喺一出戲入邊咧，我覺得有特別咧，即係因為佢係講到時間，好似正話翁導介紹啦。其實今日去介紹呢2出嘅電影咧，都係同時間有關嘅。咁就係特別好似 In Time 咧，佢講到呢個時間嘅時候咧。佢就係每一樣嘢咧，佢特別嗰啲喺貧民區生活嗰班人咧，好緊要自己嗰啲時間嘅，即係因為佢每一日翻工，佢可能只係俾佢一日嘅時間，但係你一日時間去買杯咖啡又用咗唔止4分鐘，去搭巴士翻工嗰度又用咗你1個鐘頭。咁就啲時間就好快就減低噶啦嘛，所以呢，即係佢有一個特色嘅喎，喺貧民區住嗰啲人呢，行路快好多嘅喎，因為佢要時間上佢要即係唔可以嘥喎，因為得翻唔多啊嘛，咁啊就要好快好行嘅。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呢個當然係一個嘅科幻片啦，俾我哋去諗到呢一樣嘢。但係如果真係咁樣嘅時候呢，其實我哋今日會唔會用時間會用得聰明啲呢？或者係用得？即係唔會咁容易去嘥咗，去珍惜我哋每一分每一秒啲呢？一定會珍惜噶啦，如果係咁樣，即係嗱好簡單一樣嘢嘅啫，就好似温書咁，你唔知你温幾多書你先至識嘅個考試，但係呢家呢個時間喺一手嗰度呢，你知道你幾時玩完啊，真係咁咧，咁有得睇住呢，你就會珍惜噶。就算你學好多年嘅時間都好啦，你都會有種壓力喺度噶。多到你用唔晒，你都會有種壓力喺度，即係有數得計嘅情況之下呢，你就唔會亂咁嘥噶啦，好多嘢都係啊。但係喺出戲入邊呢，嗰啲入邊嘅角色嘅人呢，佢就睇到自己仲有剩幾多時間啦。就係我哋自己今日我哋即係現實生活入邊呢，即係雖然我哋每一個人嗰個嘅人生嗰個長短嘅時間都每一日喺度去緊嘅嚇，所謂 clicking 嘅，但係我哋就冇好似呢一出戲 In Time 入邊嗰啲角色咁好啊！喺個手上睇見，我仲有幾多時間，所以自己知道，咁我就好快啲珍惜啦。我唔知喎，我唔知㗎，唔知我哋即係最後仲有幾多個年俾我哋去用，係咪？人就係一樣咁正嘅嘢，就係你唔知，但係你要珍惜咯，你要信咯，你要令自己去咁樣做咯。係，如果俾你睇到係簡單好多㗎，好多嘢都。就係唔知，就係有啲嘢睇唔到，你就要主動先至會有一個好嘅結果。就翁導呢，你覺得就係喺 In Time 呢，去用一個時間一個嘅元素嚟去，就表達咗好多嘢，好似正話嗰啲，你自己點樣睇呢？我就梗係覺得好正先介紹俾你嘅。係啦，當然係啦。咁其實有好多個 point 可以講嘅，不如我哋試下咁樣行法。好啊。嗱，Justin 啦，即係阿 Will 啊，可能叫佢阿 Will 啊。咁啊，佢就即係因為要，其實同埋阿 Sylvia 行埋咗之後咧，佢哋開始就要去活佢嘅生活。咁佢哋兩個人嘅生活嘅態度係好唔同啦。其中有一樣嘢就係，譬如我哋舉例咁啊，嗰啲咪嚟走去啊，即係用59年買咗架車啦嚇。係啊。咁啊，或者仲買車啦。咁跟住咧就走去賭錢嘅時候咧，就最深咧，佢竟然賭到咧係將自己全部人，即係自己嘅生命啊，根本將啲時間咧攞晒出嚟咁去賭。咁即係賭緊呢個生命啦嚇。咁我其實想問你哋喎，尤其是阿 Sean 啦嚇，即係你會唔會咁做啊？我唔會，我點都唔會啊，大佬。
點解咧？點解係？其實同埋，我想問下你，嗱，你唔會咁做，你係點解？同埋你覺得點解嗰個人會咁做？我唔會咁做，因為我覺得我唔會拎自己個生命去冒險啊！喺呢啲位，因為你 in return 你只係長命啲啫，你唔係 in return 其他嘢啊！其他嘢都唔知啲乜嘢會令我考慮啊！呢家我真係答你唔到，但係你話如果拎去賭嘅話呢，我一定唔會啦，即係將自己咁樣嘅話，如果你覺得點解 Will 會咁做啊？佢對時間會唔會有一種另外嘅睇法呢？咁因為佢出身唔同咯，佢本身都係每一日都係得一日命咁一路咁生存落去，佢唔知自己幾時冇嘢做嘅喎，冇嘢做嗰日佢就要死嘅。佢咁不斷都活喺呢種我哋覺得恐懼嘅情況之下啦，可能佢已經麻木咗。咁所以如果佢唔驚嘅話，佢咪將呢一世都壓晒落去咯。佢即係回歸大自然，做翻佢自己啫嘛。佢只係 nothing to lose， 橫掂都係。係啊，硬命一條攞去啊！因為佢呢個咁嘅缺乏嘅狀態咧，令到佢 develop 咗一樣好得意嘅。佢有幾個理論好得意嘅，睇下你哋覺得點樣？就係第一，佢覺得咧，一日其實係可以做好多嘢嘅。係啊。咁第二咧，佢話我根本唔需要咁多咩百年千年啦。因為我如果每日活得好充實咧，就已經夠啦。另外就係佢覺得係咯，即係如果我能夠將每一日活得好嘅話咧，其實已經係勝過自己好長命。咁你哋會唔會 buy 呢種理論？係，就係我自己睇咧，阿 Will 佢喺嗰個賭桌上咧，佢嗰個賭咧唔係即係好似我自己睇啊，我係用一個比較正面啲嘅睇法嚟去睇佢啊。佢唔係即係只係為咗，即係我哋而家去講賭錢，即係只係一個嘅搏殺嗰個嘅心態嚟去賭嘅。我覺得佢嗰個唔係只係為咗話啊，我如果我贏咗你呢，我就攞多啲時間，即係對喺出戲嚟講嘅時間就係錢啦嚇，我就可以攞多啲錢為我自己去享樂啊，為我自己去做啲乜。我自己睇嘅時候，佢嗰下呢，佢實在係一個嘅抉擇嚟嘅，就係因為如果佢係實在係想 impress 嗰個有錢人噶嘛，想引起嗰個有錢人嘅注意力噶嘛。咁佢就用呢個方法嚟去引起佢嘅注意力，然後以後其實我覺得我即係向好嘅方面嚟去睇佢嚇，佢係想係藉住呢個嘅注意力之後呢，去同佢哋搭上關係呢，可以喺佢哋嗰啲嘅個 time 上面啦，即係錢嗰方面呢，嚟去幫到其餘嗰啲嘅窮人嘅。即係呢個我覺得係佢一路即係當佢嗰個 Henry 啦，係俾咗個100年嘅時間佢嘅時候呢，佢就想咁樣去用咗佢嘅，即係或者係點樣嘅去。其實呢一出戲另外一方面，佢係講緊嗰個貧富嘅懸殊啊嘛，所以佢自己係出自呢個嘅貧民嘅時候，佢係想孤注一擲嘅去 make a deal，就係去 impress 嗰個嘅有錢人。所以佢嗰個賭，佢唔係即係只係為咗自己嘅利益嚟去下呢個賭注。我覺得佢係為佢整個嗰個嘅人生嘅目標，跟住活落去嘅人生目標嚟去下一個賭注。佢就係想對即係攞到嗰啲嘅錢，攞到啲時間嘅時候，去幫翻一啲嘅有需要嘅人嘅。咁但係佢呢個人一睇就知道成個現代嘅狹道啦，係咪？即係佢一攞咗，其實攞咗嗰100之後咧，佢首先就係幫咗佢個朋友，先送10年俾佢一個好嘅朋友，係好念舊，同埋跟住佢要去跨區入去嗰個富人區，去了解嗰個問題，同埋佢睇下點樣可以去攞翻嗰啲時間，然後去幫其他人。咁其實佢一路都係一個係咯，喂，咁好現代喎！你哋嚇即係去華爾街喎，係咪？你哋點睇呢樣嘢？咪但係好似你正話，亦都係講出即係呢一出戲入邊，亦都帶出幾個嘅概念呢。我覺得又係幾好嘅。即係佢喺不斷嘅咧，呢個阿男主角阿 Will 嗰度咧，佢不斷成日都係講話，我有一日，但係我呢一日入邊可以做好多嘢噶啦。咁實質上又啱㗎喎，即係佢喺一日內佢可以繼續去揾翻一啲嘅時間翻嚟，或者喺嗰一日內去做咗一啲幫助人哋嘅嘢。咁即係佢一日之內佢已經係可以好充實嘅去用咗嘅時候，佢真係已經足夠㗎啦。
佢因為長期冇得嘥嘅情況之下生活啊嘛，係所以佢慢慢佢就會變成咁樣啦。佢一定要活得充實，呢個係已經係逼出嚟嘅。係。如果你嘥咗就冇啦。就真係冇啊，已經根本就冇得俾你嘥，嘥咗會死喎。所以我就即係睇呢度嘅時候，我就覺得即係特別好點解好多時我哋年輕嘅時候咧，就覺得哇，我哋仲有大把時間啊，使咩咁急啫？係咪？即係可以嗱，你呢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有為青年啦嚇，但係我講翻我自己啦嚇，即係當我後生啲嘅時候，我都會覺得，我仲有好多時間啫，即係唔使咁急，唔使咁趕啫。但係當你即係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你先至發覺係喎，即係時間真係一路慢慢去。後悔啦，死啦！係啦，咁你就會有時有啲嘢就急少少啦，即係因為會覺得，哇！如果我再唔做，我就冇氣力去做噶咯喎，呢樣嘢。係㗎，呢樣真係。即係我覺得呢出戲就帶出呢一樣嘢咯。係啊，哇！大佬真係個個咁長命嘅，佢睇戲就有啫，100幾年玩咩？真係。唔係，但係好多時我哋都會㗎，喺後生嘅時候就會覺得，我可以 hea 下先啦，或者所謂即係我唞下先啦，使乜咁急啫？大把時間嘛。係人生有幾多個10年？點解你會咁有為根呢？你咁年輕都已經覺得要每日都要掌握時間。因為冇啊，因為我睇得太多啦。唔係睇得太多，根本就係事實。你係唔知幾時就完嘅，不論係人哋或者你自己，你嘥唔嘥都好啦，你都係唔知幾時會完噶嘛。你嘥咗可能聽日就完啦，哇咁就大鑊啦。你唔嘥嘅話，如果聽日就完，都好彩今日冇嘥到，即係咁樣。咁樣你就唔會話太浪費時間啦。其實我有陣時都好嘥時間㗎，但係就唔會話太浪費時間啦。因為好奇怪嘅，可能我 plan 咗一個月，即係呢個月就係我嘅 schedule 啦。咁我呢個月做呢啲咁樣。咁好啦，如果呢個月過咗我又做得晒嘅話，that's good。但係即係 touch wood 咁樣嚇。如果我過唔到呢個月我又做唔晒嘅話，咁咪大鑊啦。咁樣好多嘢都，同埋睇下當你覺得，當你知道啊。其實你唔會知道嘅，但係當你覺得你係即係夠鐘嘅時候呢，你會選擇做啲更加重要嘅嘢先啦。所以好多時有啲嘅遊戲都會講噶嘛，即係如果我哋仲有1個星期嘅生命嘅時候，我哋會做啲咩呢？就係嗰啲就係幫我哋去諗自己嘅價值觀嘅。係啊，但係好多人都係覺得比平時更加簡單嘅，都係呢啲位嘅時候。因為有時真係生活就係唔需要太複雜嘅，佢就享受嗰個嘅生命嘅最後嗰位，同埋你周圍嘅人嘅關係咯。Yeah. 但係我覺得呢度一出戲入邊仲即係有好多嘢都係同時間嗰方面都係即係會拋出有好多嘅點俾我哋去思想啦。特別好似呢個嘅好似所謂我哋嘅長壽咁樣啦，即係好似喺出戲入邊，正話你講到嗰個嘅角色啦，嗰個有100年嘅角色，嗰個人啦嚇，佢自己都活咗100年到啦，咁佢就係手上仲有100年喎，咁佢就覺得好煩啊，開始就覺得就周圍佢可能唔係喺嗰個好明顯，佢唔應該係嚟自貧民區嘅，但係佢就去到貧民區嗰度。即係好 show off 咁俾人知道，我仲有100年，咁然後我就而家周圍請人哋飲酒咁樣嚇，咁實在就係真係慢性自殺㗎。你喺咁嘅地方嚟話俾人哋聽，實好多人謀住你嗰啲錢㗎嘛，就好似你係想咁做。係啦，咁然後最後呢，佢實質上佢就同阿男主角講嚇，阿 Will 講佢話就係我唔想繼續活落去啦，人實在需要係會死嘅，係要有一個結束，係有一個結束嘅。咁然後佢就喺阿 Will 瞓咗覺嘅時候，就將佢嗰100年嘅時間呢，就俾咗，但係差唔多俾晒佢，留翻大約5分鐘俾自己，就行去個橋嗰度去自殺。所以呢度亦都睇到就係嗱，喺出戲入邊，我覺得佢就冇解釋點解呢個人佢唔想活落去嘅，灰晒咯，已經生活到。即係，但係我哋都可以估到啦。一定係呢個原因㗎啦，即係好簡單啫嘛。以前小學問題嚟嘅，呢個已經係嚇。如果你係可以長命100歲，呢家俾你500年命嚇，咁樣好似孫悟空咁500年命幾好多年命啦。咁你會唔會想繼續落去咧？長生不老咁樣咧？你會唔會咧？你會唔會啊？我唔會。點解？我都覺得係需要結束㗎。有陣時，如果冇個期限嘅話呢，好多嘢就唔會去珍惜㗎。
冇咗珍惜呢樣嘢，人冇咗珍惜呢樣嘢呢，所有喺你身邊發生嘅嘢，一切都變得唔再重要。唔重要你就唔會享受個過程，你唔會知道裏邊嗰個原因究竟點解會喺你身邊發生。包括好多嘢，包括你朋友，包括你嘅老婆、你嘅情人，包括你媽咪，你全部你都唔會珍惜，因為你知道根本你就唔會失去。但係當一定會失去嘅時候呢，呢個就係人啊！人唔同張凳啊嘛，凳咁樣你唔喐佢，佢可能真係擺幾百年都唔爛啊。人就係有感情嘛。點解感情咁影響人啊？好多嘢都係關係呢個，即係都同關係有關啊。係因為所有關係都會完結，所有人都會完結。一個人完結咗嘅時候，代唔代表個關係已經完結啦？呢個就係好嗱，呢個問題好深啦，已經唔可以再踩落去啦，真係啊！雍道你點嘅睇落去呢？我就覺得阿 Sean 正話就即係好精彩啦，係咪？即係講得好精彩。但我反而想話，即係如果我想問阿 Sean 啊，如果你係佢而家就係因為佢去知道晒啲嘢，特別個女仔都話啦，我哋人根本就唔應該係長生嘅，老嘅嚇，就係你嗰個理由啊嘛。係啊。好，但係佢哋就諗住咧，佢要改變呢個世界啊嘛。其實佢哋都係好好噶，佢有個好好嘅心嘅嚇。咁佢哋會改變世界啦。咁佢咪去打劫銀行啦，去將呢啲時間去分俾人。你自己點睇佢呢個方法呢？其實佢呢個係自己嘅方法啦，但係冇辦法啦。喺成套戲咁樣營造晒成個氣氛同 system 呢，我諗呢個都唯一個方法啦。如果要有多少些少突破嘅話，真係喺出戲嘅結構冇辦法㗎嘛。係你個標你又改唔到嘅，呢個基因嚟啊嘛，唔知幾時出現嘅嘢咁樣。唯有係周圍派嘅啫喎。係，所以我覺得佢呢度都好特別嘅，即係佢就喺出戲入邊，佢就設立咗呢一種嘅系統啦，即係嗰個無論係時間嘅系統啊，或者個經濟嘅系統，就全部都係基於嗰個時間嘅。咁佢設立咗呢個系統嘅時候，實在唔同人對呢個系統咧都有唔同嘅睇法嘅。咁當然有錢嗰啲，佢覺得呢個系統正啦，正啦，係即係因為你越有錢就越有錢嘅，完全係保障咗佢哋嘅。佢開唔開心另外一回事啦，就好似正話長命咯，有一個長命嘅都未必係開心，所以佢就要即係揾辦法去了結自己。因為佢應該嚟講呢，有錢就有時間就唔會完結嘅。咁即係但係大部分嘅有錢嗰班就覺得係好正嘅一樣嘢。但係其實呢，佢再想死呢，就話有100年嗰個人啊，佢都唔想自己就咁，即係佢可以一槍打死自己嘅。但係佢冇咁做到，佢要控制啊嘛。佢都想死得被動。其實我諗佢個心底嘅深處呢，都有一絲絲嘅，即係對生命嘅唔捨得嘅。畢竟佢都活咗100年。我覺得佢係最後佢要自己咁樣跌落去呢，佢就係即係真係要等個 time 完啊嘛。係啊，即係我要去到最後個 time 完嘅，唔係我自己去毀滅自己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出戲嗰個講個時間嘅問題。咁嗱就係，但係講翻其餘幾班人啦嚇，即係好似正話雍道問到咧，就係Will 同埋 Sophia 咧，佢哋覺得呢個嘅制度係好唔好嘅，所以佢哋盡量設法嘅去改變佢，佢就覺得 it's so unfair 唔公平嘅，即係點解有錢嗰啲會越有錢，就係窮嗰啲就要死，要每日咁去過，如果過唔到嘅時候就噗一聲，啲時間一完咗就死啦，玩完啦。所以佢就用佢自己嘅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咁就係去啲銀行嗰度攞晒嗰啲嘅 time 翻嚟，咁然後就分俾每一個人，佢自己去公平地去分配。咁但係另外一個就係嗰個嘅timekeeper 啦。timekeeper 咧就係好似個警察咁樣嘅，佢就覺得就係呢個制度咧喺度已經係喺呢個現時嘅狀況嚟講係最好嘅，所以我就要 keep 住佢。你喺度偷緊啲時間呢，或者你喺度搞緊破壞呢，我就要捉你。咁所以即係唔同嘅人呢，因為佢唔同嘅信念嘅時候，佢就做咗唔同嘅嘢嘅。咁我自己就睇實在，即係當然大家都係想，即係因為自己有嗰個信念，就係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好嘅，所以佢就咁樣做啦。咁但係最後你覺得佢就算做完，你覺得係整個 system 有一個完美喺度咩？即係佢哋唔同嘅人做咗唔同嘅嘢，最後係咪出嚟一個好完美嘅 system 呢？
其實冇一個 system 係完美嘅，呢班人成扎出現個角色都係喺呢個 system 底下嘅可憐蟲。我覺得最可憐就係嗰個 timekeeper， 真係。點解呢？其實我睇得到佢唔係話真係咁想去 keep 嗰個，即係守住嗰個規矩嚇，維持個規矩。佢開頭覺得係一件好事，但係佢一路做落去嘅時候，佢都係即係好似一個警察，你要將一個壞人咁樣，但係你最後發現原來嗰個壞人呢係出嚟幫人嘅。你開始唔想捉佢，但係因為職責嘅關係，佢逼自己咁做。佢慢慢發現到啲嘢嘅，一路睇呢個人啦，一路落去嘅時候啦。但係佢因為佢俾咗 identity 自己，佢俾個身份自己，我就要做落去啦。我就要做落去啦。佢慢慢係俾個 system 逼佢去做嘢，所以你見到佢嗰啲手下呢，一見個 system broke 呢，連支槍都放低，我唔撈啦。嗰啲人係睇到成件事嘅發生啊嘛，佢都覺得係有問題嘅，冇嘢係 perfect 嘅。所以我覺得就係整出戲實最後可能帶出嚟就係一個冇一個嘅系統係完美嘅。即係但係我覺得嗰個 timekeeper 亦都有佢嗰個職責或者佢個作用喺度嘅。即係如果你有任何一個嘅系統呢，冇人去幫佢守住嗰個嘅規矩呢。咁你呢個系統又係唔會 work 嘅。咁梗係啦。咁所以個 timekeeper 係有佢個作用喺度。有作用。咁但係你話佢係咪會幫到呢？咁當然佢係唯一就係維持住個秩序啫。佢個作用就係維持住個秩序。咁但係就係最後阿 Will 同埋 Sylvia 佢哋嗰個方法，我覺得又即係更加係加上一個無奈落去嘅啫喎。你即係我覺得喺出戲入邊有一啲嘅缺陷位呢，就係佢形容得嗰班喺貧民區嘅人太過守規矩啦，即係完全唔會偷唔會搶嘅，除咗嗰小撮嘅嗰啲 Minutemen 喺入邊叫做嗰啲好似嗰啲嘅 gangster 咁樣嚇，其餘個個都好守規守矩嘅，又唔會話搶多幾個鐘出嚟啊，或者係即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理想化，好似世外桃源嗰種嘅境界咯。但係我覺得只要係人有一個嘅貪念喺度嘅時候呢，呢個咁樣嘅做法仍然都係唔得嘅。好難維持嘅，因為貪心同埋道德嘅平衡啊！你窮啫，你唔係冇道德噶嘛。即係嗰啲人都知道對方可能都係得幾個鐘頭就要去，又要打卡啦，唔打卡我就死啦。我攞咗佢會死嘅喎，街坊嚟嘅喎呢個。但係佢又貪心喎，咁點算呢？好有趣嚇！係啊，其實係一樣。可能佢套戲，我覺得佢係分析嗰個成個而家社會啦，同埋嗰個係咯貧富懸殊嗰個分析得好好。正話其實你講嗰樣嘢，其實如果 timekeeper 咧，我覺得其實係應該係講緊好多我哋而家現代人大部分人嘅人都係咁嘅，就係我哋活喺一個制度度，但係我哋冇一路都冇認真去反省，同埋冇去批判佢啊嘛。即係我覺得係即係總之我去一日每一日咁樣，同埋我譬如我工作做呢樣，我咪去做咯咁。即係以前咁樣，譬如嗰啲迷債或者點樣毒債咁樣，咁嗰啲賣嗰啲人，你諗下賣嗰啲人，其實佢自己都唔知道嗰啲嘢，或者就算佢知道，佢都係走去賣噶嘛，因為佢職責嚟噶嘛。咁其實呢個係好有趣，我覺得即係呢個就係電影嗰個尤其是一個好嘅劇本，係能夠俾人嘅一啲嘅反省咯。我哋原來一路去接受嘅嘢，其實究竟後邊係啲咩嘢咧？咁而當然亦都係再批判到就係話，當我哋諗住係咪去將呢啲咁嘅時間去分俾人就已經解決咗問題咧？解唔解決到咧？係咪大家即係揸住一嚿嘢咁樣嚇，即係可能即係解決一時嘅？究竟將來會唔會解決到咧？會唔會大家都係互相喺度搶流咧？究竟最大嘅問題會唔會係喺翻人心裏邊咧？呢啲問題都係好值得我哋去諗。係，我覺得呢個出戲咧，In Time 咧就會引發咗好多呢一啲嘅思想嘅，即係就係亦都好適合。我覺得係即係如果家長同啲自己嘅屋企人一齊去睇嘅時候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好討論嘅一出嘅電影嚟嘅，因為佢入邊咧冇乜話啱與唔啱啊呢啲咁嘅呢啲嘅對錯嘅情況，而係真係完全睇你自己嗰個價值觀，你點樣去睇嗰件事，係一個好好討論嘅一個嘅話題咧。佢想令到成件事變得好完美，
係冇咯，但係完美係唔吸引，係反而係有啲缺陷，反而係睇出每一樣嗰個嘅問題出嚟。係啊，咁但係即係呢個，我覺得亦都係好反省，就係我哋實自己係邊一類嘅人呢？咁呢個咁呢個，我覺得亦都係好有趣嘅。咁嗱，呢個就係 In Time 啦。咁係一出即係比較科幻啲，亦都係比較所謂嘅 thriller 嗰種嘅都有少少成套嘢都喺 Downtown LA 拍嘅喎。係啊，係咪？係啊，同埋有少少成咁你睇到晒係咪？睇到晒，因為我揸車都差唔多成日經過嗰度。係咁嗱，但係跟住第二出咧，我覺得就有好有趣嘅對比啦，就係 Somewhere in Time 喺時間上嗰個望落去睇落去嗰個感覺上完全係唔同嘅，係一出嘅愛情片啦，同埋係1980年比較即係30年前嘅一出嘅電影啦，完全唔同嘅一個氣氛嘅一出嘅電影，但係個相同點呢，就係都係講到時間嗰個嘅超越嘅。咁或者我哋唞唞翻嚟嘅時候，就繼續去探討下另外一出嘅電影 Somewhere in Time 啊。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好啦，嚟到第二出就係 Somewhere in Time。咁我好簡單講講個故仔啦。我相信好多人已經睇過噶啦。咁我都簡單嘅去介紹一下，就係講到一個好年輕嘅一個編劇啦，喺佢嗰個嘅劇嘅首演禮嗰一晚呢，就喺完嘅時候呢，突然間有一位嘅年老嘅女士行到佢嘅面前啦，將一個嘅陀錶交俾佢，然後就講咗4個字，講咗即係好短短嘅4個字，就係 Come back to me， 你翻嚟我度啦。咁樣呢，我都驚啊！真當然梗係試過啦。係咁就係咧，但係咁講完之後就走咗啦。咁但係個男主角咧就一望住佢嘅時候咧，即係呢個當然係 Christopher Reeve 啦嚇，就望住佢嘅時候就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但係就係呢一樣嘢咧，我相信一路維持喺佢個腦入邊喺度諗嘅就係呢個老嘅婦人係啲一個咩人嚟嘅咧？點解叫我翻去嗰度咧？咁但係喺8年之後咧。佢就即係喺佢嗰個嘅事業上咧有少少嘅停滯啦，咁就覺得，不如我就去揾下呢個人啦。一揾由自可，一揾之下咧，哇！原來呢個咧係喺1900年頭嘅時候咧，一位好出名嘅、好知名嘅一位嘅舞台劇女演員嚟嘅。咁啊一路揾嘅時候咧，咁佢就抄翻佢一張佢年輕時候嘅相，一望住一張相嘅時候咧，就成個人就吸咗入去啦。咁然後就一路去追尋佢啦。咁甚至咧，佢係好想自己去催眠自己。佢問佢一個嘅教授：我點樣可以翻去1912年嗰段時間啊？就催眠自己，就去翻呢一個時間。咁個古仔就咁樣發展嘅，咁但係呢，當佢真係成功地去翻1912年，咁但係當然嗰出戲係1980年嘅時代，咁講翻轉頭啦嚇。咁去到呢個1912年嘅時候呢，佢呢一個嘅女主角就係由至靚嘅一位啦 Jane Seymour 佢所飾演嘅一個嘅Elise 喺出戲入邊叫 Elise 㗎嚇。咁佢追到佢嘅時候呢，揾見翻佢嘅時候呢，但係呢一位嘅女演員呢，有一位嘅經理人就好多嘅阻攔嘅。咁呢個阻攔係咪真係阻攔到佢哋嘅發展呢？而即係當佢去到呢個1912年嘅時候呢，離開咗咁長嘅時間，佢呢個時空嘅一個跨越，係咪可以令到男主角留喺嗰個時空度繼續同個女主角發展呢？呢個就係個古仔啦。咁就我覺得好有趣嘅一個嘅古仔啦，即係1980年嘅時候，佢哋都有諗到呢一個時間嘅元素嚟做呢個古仔嗰個嘅主要嘅骨幹。好早期啊，係啊，好特別啦。依家都係呢啲嘅咋。而家我哋就好多啦，但係嗰個時代嗱，就我諗我哋時間唔多啦，不如我哋就每一個人都講講啦，即係一出戲你睇完之後，
就俾你一啲最大嘅感動位喺邊度，或者呢出戲最 catch 到你嘅係啲乜嘢？每人講講啊！我有兩個喎。嗱，請講啊！我有一個，咁一定係就係時間倒流啦。其實所有時光倒流嘅嘢我都啱㗎。你好中意嘅，我好中意㗎。Okay，快講快講，硬係都係有，OK，遺憾㗎。同埋有第二個好正嘅就係啦，嗰個女演員嚟㗎嘛，係一個舞台劇女演員啊嘛。佢成日咧喺度改對白㗎喎，真係好抵死啊！佢知道個男主角喺下邊咧，佢又改啲對白咧，其實係同佢講啊咁啊，好真情流露咯。我覺得佢嗰個係真係唔怪之一出係一出好經典嘅愛情劇啊！如果我係女主角，我都改啦，真係啊！你會咁樣咁直接表達嘅咩？你係啲咁嘅人嚟㗎？我唔直接㗎。咁你就話你會改？借劇本去講咯，咁懶係好似跟劇本係咯，好似咁樣跟住講咁樣咪拉大個咁樣嘛。快結束啦！OK， 哇！突然有介入添，係。咁啊，中道咧，中道你咧？我自己就其實咁嘅，我呢套戲出嘅時候，當然我哋嗰個年代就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呢套戲啦，特別即係咯女性觀眾咧，好多都睇幾次噶啦嚇，冇一兩次，即係有啲 Titanic 嗰啲咁嘅氣勢嘅。咁但係我嗰陣時就唔係好覺得好特別嘅。咁但係今次重溫咧，我就反而覺得即係導演其實真係好有功力咯，即係嗰個浪漫嗰樣嘢真係做到好 fit 好 fit。即係特別，如果你考慮到佢嘅選角啊、做戲啊、對白啊，同埋音樂啊，音樂好緊要嚇，剪接啊咁樣，即係所以連咁年輕嘅 Sean 咁啊，係咪都有感受咧嚇？有感受，個女主角選角係真係不得了啦，係嘛？呢家不得了，呢家揾翻一個咁嘅，唔係啊？哇！真係。咁但係翁道你咧，你就係你自己正話有一個感動位喺邊度咧？ Hello， 咦，翁道已經消失咗啦，相信真係。Hello，OK，好，咁不如我哋繼續落去先。我哋去廣告再翻嚟啦，好嘛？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好啦，我哋繼續就係講到即係呢個Somewhere in Time 咧，即係對我哋每一個人一啲嘅特別嘅 catch 到我哋嗰個嘅注意力嗰個位啦。正話翁道你都講到係你即係再翻睇嘅時候咧，你覺得有好多嘢都好正啊，可唔可以舉啲例咧？例如咧，我其實覺得咧，即係佢將嗰個愛情同埋時間嗰個結合係好靚，即係話。其實真正嘅愛情呢，係超越晒時間，係 timeless 嘅，嗰樣嘢係好正咯。因為你真正嘅愛情係唔會俾呢啲任何嘅即係其他嘅環境去打破噶嘛。咁呢個對於我哋現代人，即係尤其是我哋對愛情有陣時，即係好多人都睇得好淡啊，即係佢睇好唔夠深刻呢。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提醒咯。同埋主要就係話嗰樣嘢，原來你發生咗之後，如果係有一個經歷、有一個感情之後呢，嗰樣嘢係活喺你嘅 memory 度嘅。喺你嘅 memory 就永遠都唔會流失嘅。其實呢一樣嘢係好珍貴咯。咁所以變咗我哋對於每一個 moment 嚇，好似正話我哋提嗰套戲咁樣，我哋每一個 moment 都要 live to the full， 我哋都要 love to the full， 係咪？我哋對我哋周圍嘅人都要即係付出嗰個真嘅感情。然後我哋嘅生命一定會好豐富咯，咁呢樣嘢我係好 impress 嘅嚇。係特別，我覺得喺 Somewhere in Time 咧嗰個嘅歌，嗰首歌咧真係哇，即係完全係吸引晒我哋嘅。咁而個歌詞咧，實在如果係留心嘅時候咧，都發覺佢嘅歌詞亦都係好簡單，但亦都係好真嘅去講到一個愛嘅。佢係話，即係其中一個樣咧，佢話成愛咧係唔會逝去嘅。即係當呢個愛一去感動到你嘅心嘅時候，呢個愛就會留喺度嘅，就唔會係咁逝去嘅。即係呢個我覺得又好啱咯。即係特別係即係正話翁道你講到喺一出戲入邊，亦都係講到好多嘅
愛實在係喺我哋嘅回憶入邊啊，喺我哋嘅紀念當中啊，即係就算你係古代30年前又好，現代又好，即係個愛仍然都係咁強，係咁真嘅，係可以維繫住人嗰個關係嘅。咁係真係會留喺我哋嘅心入邊嘅。所以呢個亦都係講到，即係我哋喺活着嘅時候，我哋正話亦都講到啦，即係你最後成日得翻幾個禮拜命嘅時候，你最重要嘅時候都係你周圍嘅人同你嘅關係咯。冇錯。呢個你建立咗呢個關係嘅時候，你呢一個人，我哋個肉體雖然係消失，但係仍然都喺度，就係嗰個解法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出戲亦都係講到即係某情況係講到呢一度嘅，同埋我自己好欣賞佢一點呢，就係嗰張相啊，即係阿男主角，哇！一望住嗰張相，俾佢吸引，但係我覺得呢個係編劇寫得好好咯，即係點解佢會俾嗰張相吸引？因為呢張相唔係真係好簡單嘅一張相。當佢去翻嗰個嘅時代，翻去之前個時代嘅時候呢，個女仔影呢一張相嘅時候係啱啱望住個男主角。而係滿有愛意去望住佢嗰刻嚟嘅，所以個男主角望住嗰張相嘅時候，咪會完全俾佢吸引到咯。好正啊！佢影嗰張相嘅時候呢，突然間有個框喺佢個頭嗰度出現。就係嗰個，我覺得佢就驚啲觀眾唔明，記唔翻起嗰張就係嗰張相，所以我覺得嗰度就唔需要㗎。有個框㗎。我哋現代嘅觀眾一睇就明㗎啦，但係嗰時佢係即係驚啲人睇唔明嘅時候，就框俾佢話俾你聽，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正咯，即係當一個人係用一個愛意去望住你嘅時候，你一定會有個反應嘅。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嘅一樣嘢咯。所以就係兩出戲呢，雖然即係都有少少風馬牛不相及嚇，即係一個係比較愛情啲嘅，係古代啲嘅，係經典啲嘅。咁In Time 當然係現代啲嘅啦。咁亦都係講到一啲嘅 thriller 一類嘅戲。咁但係都做一個嘅比較啊，就係兩出戲嗰個嘅比較當中，係除咗呢個嘅 time 嗰個嘅元素之外呢，就我自己就睇到，實在真係亦都係一個嘅時間嘅元素，亦都係睇到喺 in time 嗰度呢，即係因為唔同嘅人去有唔同嘅理念嘅時候呢，即係佢對嗰個制度有唔同嘅諗法嘅時候呢，佢哋個行動係好唔同嘅。咁而喺一出 Somewhere in Time 嗰度呢，亦都係嘅，即係當個男女主角一知道對方係我要追嘅人，或者呢個係已經係我心目中嘅人嘅時候，佢即刻個行動又有唔同嘅，所以呢個就好反映到我哋點解要成日睇我哋嘅價值觀，就係咁解。戀愛係咁噶啦，真係。唔係，亦都睇個價值觀咯，唔係淨係講個戀愛問題。即係你有乜嘢嘅價值觀，就會好影響到你跟住落嚟嗰個行為同埋你個決定咯。咁係喺呢度亦都係好睇到嘅，好表露到出嚟嘅。咁雍道咧，你仲有啲咩嘅去比較兩出戲嘅？其實咧，唔係 In Time 都呢套新戲都有講愛情嘅，咁樣都係好有嗰個唔同嘅時代。咁其實如果你咁樣 compare，其實都幾有趣嘅，即係大家點樣去睇嗰個係咯，即係大家睇時間啊咁樣。咁而其實即係。我成日覺得即係所謂嗰啲我哋講咩一刻就係永恆嗰樣嘢呢，其實係好重要咯。所以其實我哋就算喺呢個現代嘅時代，我哋嘅時間係好匆忙啊，或者係好咩，但係我哋只要掌握到嗰樣嘢咯。咁但係 In Time 其實佢有一樣好得意嘅，就係佢將呢，佢有一個最重要嘅 moment 呢係 repeat 咗嘅，就係佢同佢媽媽佢哋就準備飛埋嚟，即係大家一齊去攬住嘅時候呢。第一次就係媽媽就未攬到就已經瓜咗啦嘛，咁跟住佢用同樣嗰個鏡頭呢係拍佢同嗰個女仔嘅，咁但係今次就係攬到嘅，即係嗰種感覺其實我自己覺得好正咯，即係其實都係好似係有個遺憾有個 time 咁樣，但係如果你擺翻喺個 context 裏邊，其實都唔應該有遺憾啦，因為你嗰樣嘢你同你媽媽嘅愛都係活現喺你嘅 memory 度噶嘛。都係有一個好精彩嘅，所以我覺得係一種互相嘅啟發咯。咁當然係要有一種好 classic 嘅傳統嘅嗰個時光倒流70年嗰種對愛嘅好純啊，好純同埋好深好真嗰樣嘢。只要有呢啲 character 嘅時候咧，其實一定係永恆噶啦，所以都可以拉得埋嘅，拉得埋嘅。
係就好有趣嚇，即係呢兩出戲，我覺得係嗰、個我哋初初即係我自己初初即係將佢夾埋一齊去睇嘅時候，我都發覺，咦，好似好唔同咧。就係除咗係呢個嘅時間嘅元素之外，一個向後，一個向前啊嘛。In time 你可以向前啊嘛，你係咁，你有錢就得啦。Interesting 啊，一個 somewhere in time 你係時光倒流啊嘛，再愛過係咪先？即係呢個，所以係你可以話係差唔多係嗰個概念咯，但係就係一左一右就有啲唔同。好有趣喎！你呢個睇法，我覺得又好有趣嘅一個嘅睇法。That's good， 所以我覺得有時真係藉住大家去傾談嘅時候，真係會越傾越多嘢出嚟嘅。即係所以即係我相信翁導你亦都係就算你而家喺香港都係好着重做呢個電影嘅教育，就係藉住傾談咧。我覺得即係有時你覺得哇，即係大家坐埋都唔知傾啲乜，咁就攞一出嘅電影出嚟係咁樣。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三個咁就傾下就傾咗咁多嘢出嚟啦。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媒介或者一個媒體啦，俾我哋去用嚟去增長，無論係你家人嗰個關係啊，或者就算你朋友大家坐埋一齊嘅時候，都可以用呢啲媒體嚟去彼此嘅了解，嚟去即係用作為一個話題嚟去彼此嘅去了解，就將自己好多唔同嘅價值觀就藉住呢啲嗰度可以講到出嚟嘅，亦都對自己有一個嘅了解添。我覺得係好有趣嘅一樣嘢嘅。好，咁就係好多謝呢，就係又係用一兩出嘅電影啦，《In Time》同埋《Somewhere in Time》嚟同我哋去睇到時間嗰個嘅分秒必爭，或者係點樣去善用我哋每一分每一秒，而我哋每一分每一秒有冇用到佢最full，即係最滿嘅、最盡嘅、最充實嘅有一個嘅地步呢。咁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嘅提醒嚟嘅。好多謝晒翁導你，咁下個月再次嘅去期待另外兩出嘅電影啦。好 ，OK， 好多謝晒，拜拜。拜拜。天空下的彩虹。